咁好快做一個覆盤啦。咁頭先咧尾盤之前就講過，一定係揾地方做 short 噶啦。咁其實我嗰陣時掛嘅位就喺呢個位置啦，即係掂前底啦，同埋呢個位置啦，即係呢個跌緊嘅中間。如果開細啲係見到有少少共鳴位置嘅，即係我一開始第一個位就係掛呢一段跌斷嘅618嘛，跟住第二個位置就其實係呢度有一個共鳴，少少嘅共鳴位啦。即係頂頂底底，亦都係成個4小時撳嘅中間。咁咧頭先咧我就見到佢，其實我就覺得佢一定係買跌嘅，即係買跌係有優勢啦，唔係覺得一定買跌啦。買跌比較有優勢，咁跟住之後咧就見到佢呢度有個平頂，跟住見到佢呢度向上做，因為其實呢度都係有一個位嚟噶嘛，呢度都係一個位置嚟噶嘛，但我就嫌佢太低，因為上嚟呢個動能咧係比較強嘅，咁而且做嗰啲量度咧，佢如果呢度行翻延伸嘅話，0.272就應該係我本來入市0.618嗰個位置，即係下跌到618嗰個位置。咁但係咧見到佢咁樣向上，跟住開15分鐘咁睇，咁向上吉咗呢扎嘢撞翻呢一個支持，有機會變咗力嘅位置。跟住之後咧見到佢咁樣打翻落嚟啦，就等於食穿咗前邊嘅逆勢動能，我就想向下做。咁之後咧我就 close 咗個 trade 嘅，因為佢向翻上嘛，佢唔係直接連續咁向下，佢唔係直接連續咁向下，咁即係其實佢有機會打上陣啦。因為如果佢做咗呢一段，佢唔係直接咁打落嚟嘅話咧，佢翻返入去呢個橫行咧，佢一係就繼續上陣車上去，一係咧就打落嚟咯。咁又唔關我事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要記錄下，嗰陣時咧就係因為見到佢 hit 唔到我想入個位，跟住就一直想入市，於是咧就自己動手做逆勢，即係諗住去食穿逆勢咁落去嘅。但係其實呢個唔係我本來嘅 trading plan 啦，根本就冇跟我嘅 trading plan 啦，亦都覺得唔係有優勢位置啦，因為呢度上嚟太勁啦嘛，咁佢有機會係咁樣向上打嘢，跟住再打嘢，再打嘢。然後我自己亦都知道佢呢度係平底嘅，咁佢又未到618，佢有機會掃咗呢個平底再爆上去，亦都得噶嘛。咁最主要點解會咁做咧？因為係頭先係3.0，咁其實通常3.3、3.5我就會 close 咗啲入唔到嘅 trade，咁但係我見到佢差唔多時間又未入到，跟住之後又彈落嚟，就好似要坐落嚟啦，咁我就緊張啦，於是我就自己動手整咗個逆停動嘅嘢啦，但係其實又唔係真係咁逆停動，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咁之後我會唔會試下將啲盤掛喺度呢？因為呢個的確係一個 fairly 嘅位置。老實講，佢冇上面咁靚咯，我自己會覺得係啦。最主要都係因為呢度有一段嘢嘛，呢度有一段嘢。雖然佢好樣衰，我都 expect 佢喺度橫行，但係其實佢有少少上陣咁樣。係啦，咁所以係咯，呢個故事教訓我哋就係相信翻自己一開始嘅 trading plan 咯，就唔好成日喺度之後再加亂做嘢，因為之後再做亦都係未必。即係一開始揀一個 trading plan 嚟做，一定有原因嘅。喺我呢個 case 係，其實我今日朝早同埋早拍嘅片都講咗話，呢度有段動能係弱，但係問題就係佢618未到，佢有機會掃咗呢紮底，跟住先至再向上又得。始終呢度個位置，即係呢個位置先係最有優勢嘛，因為4小時咁坐咗喺度嘛。然後我哋知道4小時咁佢唔一定點樣即刻坐落去噶嘛，因為佢成段動能係咁樣鏟落嚟，然後啲共鳴位置又其實喺呢度，咁所以我無啦啦喺呢度入市係有啲咩共鳴呢？係呢3隻腳做共鳴咯。但係咪最強嘅一種 trade 咧，我又覺得唔係，因為佢呢度冇收好隻腳，即係佢如果隻腳，如果佢嗰個陰燭係收到嚟呢度，跟住再咁就可能會喺呢度考慮。咁而且而家時間個優勢都冇咗啦，咁但係其實呢個 trade 咧已經去到一啲大位啦，又做咗一 decisive 嘅 move 啦，咁所以星期六日都會睇。咁 ETH 個情況其實差唔多嘅，咁我頭先就呢度咧呢個位置係有一啲 M30嘅換手位，真係靚到爆。跟住佢 hit 咗下邊之後，我就取消咗個盤啦，因為佢 suppose 應該打上嚟再打落嚟，可能星期六日先做。咁總之今次覆盤咧係彈弓手啦，驚想入市驚 miss trade 啦，但係其實練得多習慣咗，咁就會容易
點解會覺得自己 miss trade 咧？因為其實本身自己切入嗰個位置成日都練得唔好，咁所以就覺得今次個切入都可能做得唔好，所以就等於 miss trade 又唔想 miss。咁即係其實我平日練習嘅時候，切入嗰度多啲留意究竟掛咩位置揾共鳴，咁呢啲 uncertainty 嘢就可以係啦，就可以越變越少啦。好，講完。